Hello， 哇，心心硬喎，同學仔，可以先請坐呢一度，係啦，係先就座啊嚇，係啦，好，經理人都係坐呢一度。好，咁而家呢，我知道同學仔好興奮啦，不過我俾5秒時間大家安靜落嚟先，5、4、3、2、1。好多謝同學仔嘅合作，咁喺度呢都同同學仔打個招呼先。好，各位同學午安。係啦，咁呢喺度呢歡迎各位同學仔今日嚟到禮堂呢參與我哋小故事大成就分享會啦。咁今日呢為大家邀請咗一位重量級嘉賓做分享。咁同學仔呢可能都認識佢喎，因為呢你可能成日都喺電視劇集上面呢見到佢嘅身影㗎。咁今日嘅嘉賓呢就係 TVB 入邊呢一位呢非常之有才華嘅男藝人啊！佢咧曾經參與過好多唔同嘅電視劇集，包括《富貴千團》、《麻雀樂團》、《巨塔之後》等等。咁咧，佢除咗係一位演員之外咧，亦都係一位體育節目嘅主持人，曾經咧參與過咧一啲嘅奧運直播工作㗎。咁咧，佢喺做演員之前咧，原來佢同高老師啊、關 Sir 啊、林 Sir 一樣咧，係做體育老師㗎喎。咁究竟呢，佢係點樣由老師變成一個藝人嘅呢？同學仔，如果你想知嘅話呢，就要專注去聽我哋今日嘅嘉賓做分享。咁而家呢，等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嘉賓黃庭鋒哥哥。冇所謂，你想企又得，坐又得。我見話係咪想張台凳？可以坐。唔係呢度嘅。係啊，好多謝庭鋒呢，今日呢接受我哋愛官嘅邀請啦，嚟到我哋學校做分享。不如呢，同我哋現場嘅同學仔打個招呼啊！首先就係愛秩序灣小學嘅同學，咁多位大家好。哇！咁各位同學，太大聲啊！太大聲啊！我細聲翻少少啊！唔會嘅，唔會大聲嘅，係啦，佢哋好興奮。咁不如呢，我哋又同庭鋒哥哥打個招呼啊！咁我數3聲，我哋一齊講庭鋒哥哥午安，得唔得？3、2、1，停。哦，好齊，我 feel 到好齊，完全係100% 齊。係啊，佢哋好期待今日嘅分享會啊！咁我先將時間交俾你啊，庭鋒。Thank you，好，唔該晒，掌聲。我幫你轉 PowerPoint，我過嚟啊。咁多位大家好，我係黃庭鋒啦。咁首先呢，我想多謝校長係啦，就係邀請我嚟愛秩序灣小學呢一度呢，就係做呢個分享嘅。其實呢，喺幾個月前呢，我想講就係我已經翻過去自己嘅母校啦，我嘅小學啦分享過，但係嗰次呢係分享10分鐘嘅啫。當我知道咗今次呢係有咁多時間俾我去講嘅時候呢，我開始有啲頭痛。我翻到屋企，我即刻呢就係抄翻好多屋企嘅，譬如可能細個嘅相啊，可能一啲細個寫嘅紀念冊啊、成績表啊、功課簿啊等等，因為講咁長嘅時間，即係話要我由好似你哋咁嘅年紀開始講起啦，係咪先？所以呢，我就喺屋企抄好多呢啲嘅以前嘅嘢嘅時候，我就揾到一本簿。我揭下嘅時候呢，有一頁我突然間停咗，上面呢寫住咗4隻字，就係我的志願。我諗大家應該都係咪有冇？應該有人都我哋幾多年班開始寫嘅？呢個係咪4年班開始寫嘅 ？OK。4年班開始寫好啦，咁呢，我相信好多同學，你哋應該一見到呢個課題呢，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啊、想法啦。唔知大家係咪大概都係揀呢啲嘅職業呢？係咪啊？係咪啊？全部都係，大概都係呢啲職業。我嗰陣時，我一揭翻嘅時候，我諗緊究竟我嗰陣時係揀咗乜嘢嘅呢？我哋睇一睇先。好啦，我哋望一望，究竟我嗰陣時嘅我的志願係啲咩呢？我嗰陣時係冇寫到任何嘢啊！竟然係啦，究竟
點解嗰陣時我的志願裏面我冇寫過任何嘢？究竟係我寫下，我走咗去玩，寫下走咗去打機，定還是係我根本就唔知我自己想做啲咩？有冇人其實係好多問號嘅？我唔知我第時想做啲咩，可唔可以舉手啊？我真係諗唔到啊！嗱，校長，我哋可以望一望，其實都好多人係暫時未諗到嘅。暫時未諗到，但係我想講嘅呢就係同學，你哋真係唔需要擔心，亦都唔需要驚，因為霆鋒哥哥嗰陣時都係唔知可以做啲乜，唔知想做啲咩，好多個問號。因為喺我讀書嘅時候呢，我從來都冇諗過自己可以做一個演員、主持，或者係可以曾經喺4萬觀眾面前就係唱歌嘅。我真係完全冇諗過呢一樣嘢。喺中學嘅時候呢，我喺英國留學啦，我最怕上嘅堂，大家估係咩？最怕上嘅英文堂唔係嗱，我去咗英國嘅嗰陣時，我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呢，我最怕上嘅呢就係戲劇堂，即係 drama class 係啦。我亦都有試過呢，嗰陣時，因為我好怕上呢一堂呢，我係走堂嘅嗱，但我絕對唔係鼓勵所有任何嘅學生係走堂啊。我純粹係話俾大家聽呢，就係嗰陣時我係幾咁驚。好擔心上呢一堂，所以我偏偏呢就係估唔到，我竟然今日係做咗一位演員嘅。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就要帶大家翻去我童年細個嘅時候。哇！係啦，呢個時候我諗唔到，應該我諗係小學嘅時候啦。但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喺幼稚園、小學嘅時候呢，我絕對係一個好好動、好活躍。我諗同大家一樣。一上體育堂嘅時候，即刻舉手耶！或者係未上體育堂準備上嘅時候，我已經企起身準備去上堂，即係一個非常之活躍嘅人嚟嘅。總之呢，我係一個好中意運動、好中意體育運動嘅一個小朋友啦。但係喺我細個嘅時候呢，我絕對唔係一個好有信心嘅人。具體嘅例子點樣冇信心法呢？就係譬如話喺一個畢業禮嘅表演呢，我要扮一隻蜜蜂喎，係啦。我要扮一隻蜜蜂，咁呢，老師呢就覺得我好跳得啦，所以佢就話：喂，霆鋒你就企喺最前面中間嗰個啦。咁但係因為我真係冇乜信心，好驚。老師安排咗我企中間，但我好怕俾任何人望住自己成為中心，所以我選擇求個老師，不如俾我企翻後面啦，就係企咗喺第2行，因為我太怕醜啦。仲有啲咩例子呢？又或者喺學校呢，佢揀咗我參加朗誦比賽。呢個朗誦比賽呢，其實我好多時候呢，老師都會揀我，但係明明我應該都練過好多次，應該都有信心啦。但係當我帶咗我爸爸媽媽嚟支持我嘅時候呢，去到我表演嘅時候，我好怕俾佢哋睇到我自己嘅表現，我緊張到叫佢哋，不如你匿埋啦，唔好睇啦，係啦，嗱喺個門後面就得㗎啦。我係一個咁冇信心嘅人。當其時呢，對住一個咁冇信心嘅我。學業成績又唔算話十分好嘅小朋友啦，我爸阿媽呢，就佢絕對冇逼我做任何嘢嘅，反而呢，佢係俾咗好多嘅耐性啦，同埋係鼓勵去支持我啦。直至到一個轉捩點，直至到一個位，有一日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呢，喺我家姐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呢，就同我分享咗佢喺嗰度嘅生活啦，嗰度嘅經驗啦。我同佢傾完嗰個電話之後呢，就改變咗我一生，因為我決定咗呢，去接受新嘅嘗試。就係去到英國留學啦。咁對於13歲嗰陣時係13歲嘅我諗即係6年班嘅同學，可能2年之後你突然間要去另外一個國家，我諗你都真係驚到流晒鼻涕。咁但係呢，嗰陣時我一個人去到另外一個國家呢，當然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啦。但係因為我知道自己我嘅英文唔叻啦，亦都有好多嘢呢，其實我係溝通唔到嘅。我好記得我喺第一個學校嘅早會呢。大家校長講完嘢之後呢，大家都有講有笑，好開心。而我就因為太怕醜同埋語言嘅關係呢，我自己一個人好靜咁樣坐咗喺側邊，自己一個係冇笑到。呢一種收埋自己嘅狀態呢，維持咗我諗大概有半年嘅時間啦。我自己其實好想去改變，好想有進步，所以我呢就踏出咗我嘅第一步。開始主動咁樣呢，就係同英國嘅同學打招呼啊、溝通啊 ，nice to meet you，hi 咁樣啦。而第二步呢，我就係嘗試去融入佢哋嘅文化，
例如係咩呢？呢個文化就係英國最重視嘅一樣嘢，就係佢哋嘅體育運動啦，即係啱晒我，因為我就係一個非常之中意運動嘅人。一個咁好動嘅人，如是者喺英國呢5年呢，我除咗就係去學佢哋嘅語言啦，同埋我另外一樣嘢就係好投入運動。投入運動呢樣嘢呢，就成為咗我一個好大嘅一個動力啦。我克服咗種族唔同嘅區別，成為咗足球隊裏面呢唯一一個嘅亞洲人啦，亦都係有機會呢可以去到英超係啦，呢個一個好大嘅一個聯賽呢，就係同呢個阿士東維拉就係青訓一齊去操練嘅，係非常之好彩啦，亦都係自己亦都係非常之努力啦，所以呢老師就係揀咗自己嗰陣時嘅體育老師。而喺最後一年呢，我就跟校隊去咗阿根廷同埋智利嗰度比賽，一個非常之寶貴嘅一個經驗。喺呢幾年裏面呢，自己嘅轉變係非常之大，由一個冇乜信心，可以表演啊比賽嘅時候叫爹哋媽咪你匿埋啦嘅一個人，慢慢呢就變咗一個好敢於去嘗試，好勇敢去挑戰嘅一個人啦。喺阿根廷比賽係啦，呢個地方就係啦，喺個智利阿根廷比賽嗰個基地啦。咁我咧就準備離開啦，準備翻香港嘅時候咧，好突然間咧就喺呢個酒店咧，一個接待員就突然間同我講，佢話喂，香港有一個長途電話打電話俾你喎。原來咧就係我爸爸媽媽咧已經係收到中文大學嘅一個中文大學啦，一個大學嘅一個電話嘅面試，就駁咗3 line 就打咗俾我，喺個酒店嗰度咧傾咗大概30分鐘裏面呢，我分享咗好多自己對運動嘅一啲熱誠啦，同埋就係好想翻香港發展。咁所以呢，喺嗰一年呢，我就再一次跳出咗我嘅舒適圈，去到香港中文大學，揀咗自己好中意嘅科目，就係呢一個體育及運動科學系啦。我冇揀到大眾好多人可能會一般人會揀嘅商科啦、醫生啦、法律等等。可能係因為未夠叻，係啦，未必係因為唔揀。咁但係咧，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因為我對呢個科目，我對呢一個我自己所揀嘅係有好大嘅興趣同埋熱誠，所以我知道只要我夠中意，只要我夠享受呢個過程，就會覺得好開心。喺中大嘅5年裏面呢，我學咗好多嘢，例如係學識咗13樣唔同嘅運動啦。例如係一啲運動嘅心理學啦、歷史啦等等啦，但我最開心嘅呢係學埋日文喎。大家應該喺度諗係啦，好多人喺度話點解會學日文呢？點解係日文呢？就係因為喺第3年裏面呢，我做咗1年嘅交流生，去咗日本嘅創價大學嗰度體驗咗1年當地嘅文化同埋體驗嘅。喺短短呢10個月嘅時間裏面呢，我識咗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嘅朋友啦，即係基本上而家我去每個國家都有一個朋友可以帶我周圍行。喺呢1年裏面呢，絕對係我最難忘、最開心嘅1年。喺大學畢業之後呢，我好幸運，好快呢就揾到我嘅第一份工作啦。喺入咗去一間國際學校嗰度做體育老師。其實呢，喺教體育呢3年嘅時間啦，我覺得最開心嘅呢就係啲學生真係好中意體育堂。點樣中意法呢？基本上我好多時候，我譬如可能行緊樓梯去課室啊，或者喺操場嗰度準備行緊上去嘅時候呢，啲同學已經開始嗌 Mr. Wong，Mr. Wong。咁但係當然呢，訓導主任呢同一時間亦都係過咗去制止大家啦。但係呢個時候呢，我覺得每一日我都覺得好充實，因為同學真係好中意體育堂，我自己亦都教得好開心嘅。除咗喺教體育之外呢，其實我仲有讀體育碩士啦，亦都係兼職呢，就係去做咗一個電視台嘅主持。第一次呢，我覺得喺電視機嗰度見到自己係一件好不可思議嘅一件事，亦都係好奇怪嗰種感覺，就係覺得。但我想講嘅就係計劃永遠都係跟唔上預期嘅，因為我哋永遠都唔知道你究竟下一個機會究竟係會做啲咩。你究竟下一個機會係幾時出現呢？喺一個學校嘅畢業典禮裏面呢，我認識咗一位學生嘅媽媽，佢呢就係一個資深嘅主持人嚟嘅。咁佢覺得我好適合做呢一個演藝呢個行業啦，就介紹咗我俾一個管理層。於是者就係咁，我又再跳咗去另外一個舒適圈，去咗另外一個行業，決心全職
去做一個藝人嘅。究竟一個藝人係要做啲乜嘢嘅呢？其實起初我真係完全唔知道，究竟係乜嘢？究竟會唔會好似一個老師咁樣要返9點放6點呢？我完全係冇任何嘅頭緒，冇 idea。我入到 TVB 之後呢，我第一個工作呢，就係2016年嘅里約奧運主持。當其時呢，我好緊張，因為嗰2個禮拜全部都係直播，我哋冇呢啲稿啊，冇寫到任何嘢，因為好多時候直播即係話喺巴西，里約奧運喺巴西啦，喺巴西佢播咩片嘅時候呢，你就要講啲咩，所有嘢都係講急才啊、反應啊。咁當然我第一份工作，第一次係上鏡，第一次做直播，我嘅壓力非常之大，我成日講錯嘢。嗰2個禮拜呢，我係好大壓力，好大嘅挫敗。但係我累積咗好多好好嘅經驗，喺主持嘅技巧方面亦都有好大嘅進步啦。喺奧運之後呢，我有好多唔同嘅節目機會嘅，例如係做過體育世界啦。體育世界呢，基本上就係主要就係講一啲體育運動啦，或者係每個禮拜喺香港嘅一啲唔同嘅體育活動，咁你就要可能係喺個節目裏面呢，就要去介紹返啦。亦都有試過參加講生活講享受啦。講生活講享受呢，就係另外一個唔同嘅體驗啦，因為呢係用英文去感受生活嘅一個節目嚟嘅，亦都好開心呢，就可以曾經做過香港原味道嘅，係啦。香港原味道呢，亦都係嘗試過好多唔同嘅一啲食物嘅原材料啦，同埋就係體驗咗農夫生活嘅一個節目。每一個節目呢，都係有佢嘅背後嘅一個故事，咁所以呢，就係好開心嘅嗰陣時做好多唔同嘅節目。而開始喺電視出現嘅機會越多呢，咁就應該越多人喺節目嗰度認識自己。但係原來唔係，因為我哋永遠都唔知道，往往係邊一下幾時，同埋啲人係點樣認識你。我係咁樣啲人開始認識我嘅。8，即係手震。8 Enter。又話你隻手定水揾你呢邊嚟啦！你嗰邊，去你嗰邊。幫手幫手。講句祝賀説話先，特別啲，有創意啲。發緊夢啊！而家我想問，同學係話呢個反應啊嘛。當其時我喺台上面，我係冇反應俾到啊，因為我好緊張啊，我好驚，就係因為呢一個嘅台慶大獎抽中咗我贏到51萬，再加49萬嘅禮物，即係總共係有100萬。哇！就係咁樣呢，多咗好多人認識自己。多咗好多人認識自己。喺我主持唔同嘅節目裏面呢，其實都好開心啦，可以做返自己，亦都有好多好幸運嘅 moment， 好多好幸運嘅時光。除咗喺公司可以參與節目之外呢，亦都有好多機會可以訪問到唔同嘅國際名人、國際巨星。雖然每一次呢都係好緊張，但係又好鬼興奮，亦都可以好順利咁樣完成。但係呢，我最深刻嘅呢，當然就係有唔同嘅國際巨星同埋一啲名人啦，例如就係有喺北京零下20度，我訪問咗呢個滑雪選手谷愛凌啦，亦都係冬季奧運呢，我再次訪問呢一個花式滑冰選手羽生結弦，跟住呢，就係有我兒時嘅偶像大衛碧咸呢個足球明星，亦都係呢有我而家嘅偶像 Blackpink Lisa 嘅。我哋望一望究竟我點樣訪問佢哋先。站感很多觀眾很喜歡你，你可以給他們一個親親啊！好，香港觀眾們，親親。Been watching you since high school playing soccer. So happy to see you here. After 19 years, you come back to Macau again. How would you describe your feeling? You know, laid back, relaxed, a little bit, right? Did you guys like it? Okay. We get to the last one. This one. 冇錯，就係呢個反應啦。喺呢條嘅演藝路上面呢，確實係有好多嘅挑戰，亦都有好多嘢呢係冇人估得到嘅，就好似你哋而家咁樣，真係估唔到。
但係咧喺不斷做主持嘅過程裏面咧，我係揾到另外一個興趣同埋熱誠。公司俾咗好多機會我咧，就係拍咗人生嘅第一套劇集，係一個單元嘅角色啦。雖然嗰陣時咧戲份就唔係好多，但係我竟然咧因為咁樣，我愛上咗拍戲。我完全冇諗過，我竟然係愛上咗一樣我細個好驚、好怕、好擔心嘅一樣嘢，就係演戲。我開始睇好多演戲嘅書啦、電影啦，喺一啲前輩身上學戲啦，而再上返呢一個戲劇班，慢慢咧就有更加多演戲嘅機會，由一個小小嘅角色去到戲份較重嘅角色，例如就係之前播過嘅《把關者們》啦，《你不是他》，仲有咧就係今年咧播嘅麻雀樂團巨塔，之後咧就係有自己最開心第一次咧就係做男主角嘅《富貴千團》係啦。去到呢一度咧，我想同學講咧，就係呢一個咧，只係我上半場嘅人生，有好多嘢咧，我哋都係預計唔到嘅。我哋將來究竟會遇到咩機會、咩挑戰，亦都可能會認識到唔同嘅人。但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喺我嘅上半場嘅人生裏面咧，我做咗一樣嘢好多次，重複咗好多次，就係我不斷跳出我嘅舒適圈。我覺得每一位同學，你都應該要嘗試可以跳出舒適圈，唔需要擔心，唔需要驚。今日諗唔到做啲咩唔緊要，因為你唔知道聽日你會遇到啲咩人。仲有呢，就係最緊要就係要做自己最享受、最中意做嘅嘢，唔係因為社會要你做啲咩，你隔離個同學要你做啲咩，你爹哋媽咪要你做啲咩，係你自己中意做啲咩，咁樣你先會享受，咁樣先至會長久。價值絕對唔係其他人俾你，係你自己定嘅。所以每個人你都有無限嘅可能，千祈唔好局限自己。大家好，我係黃庭鋒，多謝，掌聲，多謝。仲有一樣嘢，左下角呢度有個投票，喺1月4號咧，我就會係被提名呢一個嘅南非約獎，所以希望大家有機會嘅投我一票。好，多謝，冇問題，多謝。多謝霆鋒哥哥嘅分享啦。咁咧，我哋對於霆鋒哥哥咧成長嘅過程咧，哇！而家了如指掌，好似屋企人咁啦。咁所以嚟緊大家記得咧，要支持阿霆鋒哥哥啦。係啦，咁咧我知道咧，接住落嚟咧就嚟到即係問問題嘅環節啦。有啲同學仔咧，其實都儲咗好多問題咧，想問阿霆鋒。不過咧喺同學仔問問題之前咧，我都有啲問題咧，想藉住今日嘅機會。首先我想讚下愛蝶灣愛蝶灣小學嘅同學咧，我覺得你哋嘅反應真係幾好。因為咧通常咧我叫舉手咧係冇人會舉手嘅，但係你哋俾到好多反應，所以我覺得你都要俾掌聲自己先。你哋好投入。係啊，我哋最灣官立小學嘅小朋友咧都係好乖嘅，同埋咧今日嘅分享咧佢哋都好專注啊。咁一係咁啦，我俾同學仔問咗問題先，有時間咧黃姑娘先問問題。好，有冇同學仔咧想問霆鋒哥哥問題㗎？請舉手。有一位好快，我見到已經舉咗手喺呢度。係，等我睇先。好啊，阿5 C 班趙海晴同學啊。哇！你記得晒啲名咁勁。哎，我教佢啊嘛。霆鋒哥哥你好啊，我見你有好多唔同嘅工作，你有冇試過遇到啲咩困難啊？你係點樣克服㗎？哦。哇！困難呢一樣嘢多的是啦。嗱，不如就講我訪問阿 Blackpink Lisa 嗰個啦。其實我想講咧，喺我接到呢一個工作嘅時候，我一路都唔係好敢面對，因為我覺得我太開心啦。我從來都係喺一啲電視啊或者 MV 我睇佢嘅時候，我都覺得好緊張。去到當日嘅時候呢，其實個最大嘅困難就係呢，我一路都冇機會見到佢，直至我上台嗰一刻，我先至可以同佢去做嗰個嘅訪問啊，嗰個嘅 meeting 啦。所以呢，我一路都係要克服自己嘅緊張，克服自己嘅心理狀態。所以其中一樣嘢，我覺得最困難嘅就係喺呢個演藝路上呢，你要好識得點樣去打開自己，係要俾晒，即係要俾你最真嘅一面俾大家睇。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挑戰啦，而另外一個就係你要唔驚，你要好勇敢去面對所有嘢。呢一個就係克服困難嘅其中一個要點啦。
哦，原來咧霆鋒哥哥咧見到偶像都會緊張嘅喎，因為要訪問阿 Lisa 啊嘛。但係咧佢喺背後其實都做咗好多準備嘅功夫啊。咁所以可能克服困難嘅第一步咧，就係你要做充足嘅準備啦，同埋調整自己嘅心態。咁咧多謝霆鋒哥哥嘅解答咧，亦都多謝同學仔嘅問題。仲有冇同學仔想問問題㗎？好，咁嗰邊4A 班阿吳文琪同學啊。霆鋒哥哥，我見大聲啲。霆鋒哥哥，你主持節目嘅嗰陣時好有自信，我平時對住鏡頭就會好緊張。你有冇一啲減壓放鬆嘅方法可以教下我？減壓方式呢，我好中意做運動嘅，咁所以呢，平時如果去減壓嘅話呢，我通常都會約啲朋友去踢波啦。尤其是係嗰下即係踢波射波嗰下突然大力嘅話，就知道我係想發泄出嚟啦，想減壓啦。咁咧亦都係有打網球啦，即係好多唔同嘅體育運動啦。但係有一樣嘢呢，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就係你當你好大壓力或者你好唔開心嘅時候呢，你可以揾人傾偈。我好中意揾唔同嘅人傾偈，例如係屋企人啦，或者係好多朋友啦，我會有唔開心嘅嘢咧，我一定會揾佢哋傾訴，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可以好好減壓嘅方式。揾一啲你信嘅朋友或者你啲同學咧，大家一齊傾下偈，我覺得係最好嘅呢個。多謝霆鋒哥哥嘅分享。係啦，我諗咧喺成長過程咧，一定會有啲壓力出現。咁大家咧最重要係揾到適合自己嘅放鬆方法。好似霆鋒哥哥咁，可能係踢足球啦，做運動。咁你咧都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嘅方式。好，咁仲有冇同學仔想問問題啊？佢隻手好高啊，我覺得。哦，好啊，俾佢問啦。好，幫我俾支咪呢個同學仔先。阿霆鋒哥哥親自欽點你嘅，所以一定要俾機會你啊。佢舉咗3次㗎啦，所以我哋要俾佢。我睇到你㗎。好。你點樣見到 David Beckham 啊？我點樣？我喺邊 ？OK， 好。哇！我都估到佢係問足球嘅，一定係踢波嘅，係咪？你咪踢波嘅？嗰次咧係因為一個澳門有間酒店要開幕啦，咁就請咗 David Beckham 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佢需要一個人去翻譯啦，同佢傾偈啦，咁咧就邀請咗我去，咁所以咧我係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我都係好緊張，我記得我係有少少手震，因為我諗我差唔多係8、9歲、10歲，我已經睇佢踢波，你明唔明啊？嗰種感覺係好奇怪嘅，佢行緊過嚟嘅時候，我係好驚，我一路褪後佢一路嚟嘅時候，咁所以咧就嗰個心情咧就係我到而家呢一刻都會記得，就係我見到一個足球球星行緊過嚟嘅時候，但係我都仍然要扮到好似好冷靜咁樣，呢個就係我啱啱所講嘅最難嘅一樣嘢，就係你點樣控制自己嗰個情緒咧？哇！霆鋒哥哥點解可以把握到咁多機會，其實就係因為佢一直都裝備自己咯。因為霆鋒哥哥咧，其實2文3語都係好犀利，廣東話非常好啦，英文又好啦，日文又好啦。咁所以當有啲活動需要翻譯嘅時候咧，就會諗起霆鋒哥哥啦。咁所以同學仔我哋都係嘅，喺日常生活中咧無時無刻都裝備你自己，咁咧就可以等到好多機會㗎啦。好，仲有冇同學仔有問題？好，5A 班吳少朗同學啊，好呢一個啊，下一個。好，可能俾支咪佢，唔該晒。霆鋒哥哥你好，我知道你之前踢足球好勁，仲差啲成為足球員。我自己都好中意踢足球，有冇啲秘訣教下我啊？要拎粒足球上嚟喎，睇嚟。哇！呢個真係好難答你喎，有咩秘訣？我想知你係咪每個禮拜都會踢波嘅？係咪足球隊嚟嘅？足球隊嚟㗎？係啊，學校足球隊啊。我想同你講咧，我小學嘅時候唔係足球隊嘅，所以你勁過我啊！我冇秘訣俾你，不如你俾翻秘訣我好唔好？唔係，其實我想講咧，係啦，就係啱啱我所講嘅一樣嘢，就係機會你永遠唔知幾時嚟嘅。譬如我喺你咁細個嘅時候咧，我從來冇諗過會去英國。我從來冇諗過我會喺英國嗰度踢校隊，更加冇諗過我會可以踢到阿士東維拉。所以，我覺得你唔需要去計劃自己住，你唔會知道你下一個機會係幾時。但係呢一刻你要準備嘅就係你要練好你嘅足球，你要踢好波。
咁所以咧有一日咧個機會就係去到你嗰度噶啦。係啦，咁少朗而家要做嘅就係踢足球嘅時候認真聽教練講，係啦，咁咧。我想俾佢啊，佢好啊，邊個舉手㗎？佢一路舉住手噶啦，已經你講緊嘢佢都繼續舉住手啊。蔡格泳好啊。最後面最後面嗰個男同學啊。OK 都好。一陣間到你啦，咁好，格泳。你先。俾咗格泳先啦，我見到佢都係咁舉住。足球員嚟㗎？嚇，佢都係啊！哦，你係足球員嚟㗎？哦，女子足球喎，睇嚟。好，格泳請問啦。唔好問我秘訣啦。咁如果你要訪問一啲係外國嚟嘅人啦，咁如果佢唔識講英文，你都唔識講佢哋國家嗰啲嘅語言，你會點樣做啊？首先我諗，如果係咁，應該唔會揾我啦。咁但係咧，如果都揾咗我嘅話咧，好啦，有個例子嘅，譬如如果我當 Blackpink 成隊4個嚟晒嘅話啦，我諗我就算有1個月嘅話，我都會走去學韓文。所以就係證明你有幾咁中意呢一樣嘢。如果我覺得就算係好少時間，我都會拼盡去試下學到幾多得幾多。但係佢揾得我嘅話，我相信應該都會講英文，再唔係應該講廣東話嘅。係多謝同學仔嘅提問。霆鋒哥哥就話：如果我唔識呢樣嘢，我好想做到嘅話咧，我就會努力去練習，令到自己掌握啦。好，係咪後面阿劉子俊想問問題啊？係啊，佢舉咗好耐㗎啦。霆鋒哥哥欽點你啊，知道你舉咗好耐手。霆鋒哥哥你好啊！你好。你話你自己都一直有好多方法去克服你嘅困難同埋平靜你自己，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到你真係去到去訪問嗰陣，你真係要準備好一個非常之好充足嘅臨場反應喎。咁呢個時候你到底會點做啊？喂，我覺得佢幾適合做主持喎。首先我想講。係啊，好犀利。講嘢咁叻嘅，點解佢？佢讀書都好叻啊，因為。下次個訪問我會推薦你去做。我唔記得咗。OK， 如果 OK， 即係我嘅準備同埋如果真係遇到好難嘅一個訪問，我會點樣？首先其實我每一次我工作之前咧，我都會準備得好好嘅。例如今日我知道我會嚟我哋做緊小學啦，我都係好認真咁樣去整晒 PowerPoint去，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我對你哋嘅尊重，你哋對我都係一個好好尊重。咁所以你話如果訪問如果有更加勁嘅巨星，我會點樣呢？我諗我唔驚啦，因為當我已經訪問過碧咸同埋 Lisa 嘅時候呢，我諗我都冇乜嘢好驚，連 Lisa 我都訪問過，所以呢，我諗下一個嘅話呢，我會好輕鬆同佢哋去傾。但係準備係好緊要嘅。冇錯，所有嘢呢都係關於準備。好，仲有冇同學仔想問問題？我俾霆鋒哥哥揀啦。不如揀個女仔啊！好啊，揀個女仔，佢都好想問喎，佢有 fans 喎。好啦，俾你啦，鄺思如俾你問啦。係啊，見咁多女同學指住你。我中意啲同學指住佢。係咯，好，俾個機會佢。哥哥，你有冇 David Beckham 電話號碼啊？我想佢教我踢波啊，唔該。我揾一揾先。我一陣間俾你啊 ，David Beckham。但係你要同佢講英文 OK 嘛？係啊，好英文好叻。You speak English, right? Okay, I give you later. I give you later. 哇，好開心啊！好，係咪有同學想問問題舉手？後面邊？我驚問女仔，女仔問我有冇 Lisa 電話，我冇咁多人電話，我想講。係，仲有邊個想問問題？霆鋒哥哥幫我揀啊！好㗎。係。黃月係咪啊？咁你係咪都係 Lisa 嘅粉絲？我梗係 Lisa 嘅粉絲啦，我都係 Blackpink 嘅粉絲，但係我特別中意 Lisa，我冇諗過係，即係其實佢求其一個嚟我都好開心啦，但係Lisa 我就直情開心到。好嗱，我咧都想咧幫家長問個問題，因為其實今日嘅分享會咧，除咗同學仔會睇之外咧，其實小朋友嘅爸爸媽媽咧都會喺屋企度睇翻嘅，係啦。咁所以咧，我都想代表佢哋問個問題。咁就其實家長咧喺可能培育小朋友成長過程入邊，霆鋒你覺得佢哋應該可能抱持一個點樣嘅態度咧？我未做家長，所以我好難俾一啲好實際嘅意見啦。但係可以講翻我爹哋媽咪，即係我爸媽點樣對我，就係其實我講嘅就係小學嘅時候，其實我成績唔係話特別好，亦都係即係冇乜信心。
嘅一個人，但係佢哋俾咗好多耐性、好多支持同埋鼓勵，即係佢從來冇逼迫我去，你一定要咁樣，你一定要喂朗誦，我哋特登嚟到你都唔，即係佢冇咯，但係佢係會好聽我講，一路都好似一個朋友咁咯，所以我覺得點樣令到你哋同爹哋媽咪可以傾更加多偈呢？我覺得就係其實你爹哋媽咪點樣去做你哋嘅朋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原來係咁，即係各位爸爸媽媽咧喺屋企咧，可能可以同自己 Just 小 be 朋友 friend，做朋友 just 啦， be 係啦， friend，俾足夠嘅自由度佢啦，俾佢發展咧佢想發展嘅活動係啦，咁就會慢慢揾到自己嘅方向啦。係校長會唔會有問題想問下我哋嘉賓呢？係啊，我知道校長咧都好期待今日嘅分享會校長好啊，辛苦晒校長。係啊，阿校長有支咪俾你啊。係啊。好啊，同風哥，咁啊就首先代表同學仔咧，好多謝今日你到嚟先，多謝晒，我俾掌聲同風哥嘛，多謝晒，係啊，未尾聲㗎，仲有節目㗎，其實係。咁咧，我又想請問下啦，其實喺成個過程啦，你由運動即係喜歡運動啦，做主持啦，做演員啦，咁多嘅演變咧，你頭先話跳出好多嘅嗰啲叫做舒適區，你將會有冇打算再跳另一個舒適區呢？呢個第一個我想知道啦。第二就係點解有呢份勇氣呢？因為其實離開舒適區係要好大勇氣嘅。原本都好舒服噶啦，我發展緊自己嘅強項啦。點解你又要離開呢個強項，有呢份勇氣跳去另一個區呢？係啊，想請教一樣嘢啦。離開舒適區真係一件好難嘅一件事，因為我好記得我由做體育老師去做一個藝人嘅時候，其實係我諗係莫大嘅勇氣。呢一個其實係我諗你而家再問翻我會唔會，我都唔知其實。其實應該話係由足球由半個足球員去到做體育老師，再由體育老師再去到做藝人嘅時候呢，其實我冇一樣嘢係諗到。所以校長問得好就係我會唔會呢？其實我之前所講嘅就係我永遠唔會知下一個機會係幾時，我永遠唔會知我跟住嗰條路係點樣。可能好多人你計劃得好，你一定要沿住呢個方向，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唔需要，因為我覺得總會有最好嘅安排去俾到你哋。而對於我嚟講呢，我都唔敢答你，因為我唔知究竟我下一個機會又會係點樣。但係如果嗰樣嘢係對自己最好嘅話，或者係我諗過呢樣嘢係俾我發揮得最多嘅話呢，我會嘗試呢樣嘢。好多謝霆鋒嘅分享，就係盡力咧去提升自己啦，咁就順其自然，再睇下下一步點樣行啊咁樣。咁最後咧，我都想問下霆鋒喎，會唔會咧都有啲嘅勉勵説話咧送俾我哋外觀嘅同學仔啊？我諗勉勵嘅説話係我一路都會諗住嘅，譬如可能就尤其是係入咗行之後，即係入咗呢一個。做咗呢個藝人之後，做咗演員主持之後，就係你會有好多人即係可能再大嗰啲啦，唔係而家啦，再大嗰啲嘅好多人會俾你一個框框去局限你，你只可以咁，你只可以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就係唔需要聽，你只要聽你自己嘅聲音，就係你將所有你覺得不可能嘅嘢變做可能。呢一個就係我覺得。每一個人，你哋都需要有呢一種嘅心態，唔需要覺得我只能夠咁樣，我只可以咁樣，因為人哋覺得我咁，冇人覺得你點，只有你自己覺得你自己點。所以我覺得，尤其是係入咗行，即係做呢一行嘅時候，你會發覺有好多人佢會俾好多嘅批評你啊，亦都一定會有人唔中意你，一定有人中意你。但係最緊要你自己對自己有信心，同埋係唔需要 care 太多，冇局限，將不可能變做可能，咁樣就得啦。咁所以咧，同學仔都要相信自己嘅能力啦。就算而家嘅你，好似信心咧爭啲都好。咁我哋可以透過好似阿霆鋒咁樣，細細個都參加好多唔同嘅活動咧，慢慢去培養自己嘅自信。咁今日咧非常之多謝霆鋒哥哥嚟我哋學校做分享啊！咁其實咧，我哋學校咧有2位同學仔咧，知道你嚟咧，親自畫咗幅畫咧，想送俾你啊！等我哋邀請咧陸伊、鄧沙希同埋葉新妍同學咧，攜同你哋嘅畫作嚟到台前咧，送俾我哋嘅嘉賓。好，慢慢嚟，佢哋有啲怕醜啊，因為見到你太靚仔、太陽光啦。好緊張啊，係咩畫嚟？好緊張啊！係啊，好，我哋慢慢過嚟先。係啊，希望你以後見到呢幅畫咧，都可以感受到我哋外觀同學仔對你嘅支持啊！呢個應該係喺網上面揾嘅，呢件衫我好記得。根據翻你嘅樣畫出嚟嘅。多謝，你兩個一齊畫嘅呢個。係啊。好，多謝你，多謝你。我哋一齊望住鏡頭咧，影一張合照啊！係。好多謝晒霆鋒。
謝霆鋒同埋兩位同學仔。